24,900。哇，好貴！Jelly 睇下可唔可以按大啲咯？好啱你今日嘅裝束啊！呢個估。我覺得頭先過關個位好亂啊，唔知點自動過關機咧係用唔到嘅，係一定要櫃台咯。出到嚟就好焗好熱㗎啦，但係其實係有風嘅。好似好濕咁樣。落雨嘛，因為齊齊去搶咗錢先，睇佢開心到富婆派錢啊！呢度啱啱10，唔係喎，呢度100萬嚟嘅。第一時間就係嚟咗超市買下啲早餐，買下啲嘢食先。睇完需要都30分鐘係啊。先再睇24,900。哇，好貴啊！呢單嘢其實好平。知唔知點解拖住嚟行？超過佢對鞋爛啊！呢度100蚊港紙都唔使。要個 pizza 食到好似幾好味嗰 pizza。巴黎第一餐係我期待嘅 pizza， 你睇下啲芝士。個芝士好好味。喺呢8日嘅旅程入邊，我哋嘅住宿就喺呢間 Oma Ubu。上嚟之後，全部就放晒喺度啦。跟住我哋間房喺呢邊。個環境同間房都好舒服，同埋好似與世隔絕咁，因為真係好靜。出邊係露台嚟嘅，呢個係衣櫃，咁大嘅洗手間，呢度，有浴缸嘅，呢度啦，浴缸，呢個隔離。好返個朝早，我哋嘅小花園就係小露台。今日好好天，有太陽啊！跟住個廁所咧，我哋去按摩啦。喺呢度，我哋會做3個半鐘嘅 SPA， 頭部啦、身體同埋面部嘅。你有咩想 focus 啊？肩膊。Jelly 睇下可唔可以按大啲咯？按完住有嘢食啊！按完摩又即刻食嘢。因為落雨嘅關係，所以參觀嘅地方會有所變動，而且有啲地方係唔可以錄影。呢一間嘅綠色學校係巴厘島一間專用竹做主要建築材料嘅永續發展國際學校，校園同大自然融為一體，以環保理念、創新課程、自然學習去教育。但係香港着唔到啊！呢啲。Oh my god！真係得。媽會中意。勁得意。唔係喎，都 hold 到有啲聲喎。少少啦。哇，好啱你今日嘅裝束啊！呢個估。大雨後嘅一點甜。去那個水上邊呢個1000，算啦，找啦，唔識計。Smell good。哦，哇！